要打佢先啦 ，Miguel。3分鐘啫，Miguel。3分鐘啫嘛，呢個好啲啊，好啲啊，唔係啊。仲有2分零40秒，你唔死？平時 OT 你成支幾兩支係嘛？3分鐘係咩啊？係啊。係啊。1 2 低數。喂，成隻左腳俾你斬都唔斬佢？係咯。咁錫就用乜鬼啫？好似踢個低數板咁踢佢咧。哎呀，係。唔得㗎，一啱佢第一個膝頭咧好金㗎。我隻腳就係咁樣㗎啦。斬低啲啦！哇，你唔計分啦，唔犯規嘅斬低啲。出對腳 Miguel。轉身側撐。哎呀！係 good。落腳 Miguel。哎 good。喂 stop stop。Oh fight。1分鐘 Miguel。係 good。喂，唔係你俾我揸，我真係要嘅。係 good。加油 Miguel， 20秒啊！計㗎，係咪？公平啲，係咪得呢個？講咗。哎呀，好。10秒。係10秒都冇 ，OK。